大家好，呢度係洛杉磯華人資訊網粵語頻道嘅移民話你知，感謝你收聽我哋今日嘅節目。喺我線上嘅依然係 Tina 好。又好，各位華人資訊網粵語頻道嘅網友，大家好。今晚我哋請 Tina 同大家嚟詳細咁分析同埋解讀一下咧，喺5月22號咧呢個移民局嘅呢個備忘錄，而就係大家經常會近排比較多嘅討論嘅有關喺美國境內轉換身份呢件事。咁所以我想問下 Tina，而家因為我哋話呢個備忘錄出嚟嘅時間仲係比較短嘅，咁暫時嚟講有冇一啲案例或者係你有了解到嘅一啲相關最新嘅消息？暫時冇咁嘅案例，因為出嚟咗1個星期左右啦，咁所以有好多嘅自媒體咧都喺度紛紛議論呢一個備忘錄，咁導致咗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同埋唔同嘅消息，即係啲誤解咁樣係嘛？係啦，咁有啲咧就係一刀切咁樣就話已經喺美國已經唔可以調整身份啦，甚至乎唔可以提交450啦，咁樣。咁其實咧並冇大家講嘅咁複雜嚇。其實喺2日應該係上個禮拜5幾日之前咧，移民局就呢一個備忘錄咧，其實佢係出咗一個追加咗一個細嘅細節，就係話係啦。佢嘅一個細嘅細節就係話佢有少少澄清㗎嚇。咁佢個澄清咧就係話我哋根據5月22號嘅呢一個備忘錄，咁其實咧並唔係話改變任何法律係冇改變嘅只不過係調整咗審理嘅策略，或者係將呢一個移民官嘅自由裁量權咧。係俾佢哋喺審批案件嘅時候有一個重要嘅依據咁解嘅啫，並唔係話唔可以提交450，仍然可以喺美國佢移民局已經係強調咗，仍然可以喺美國提交450嘅，只不過係咧喺你提交450嘅時候咧，移民官當面試嘅時候就會根據佢嘅自由裁量權去針對每一個案件具體問題具體去分析，咁然後咧如果你係符合移民局屬於可以調整身份嘅呢一種情況嘅話咧，係完全可以喺美國調整身份，係唔需要去翻去境外領事館進行面試咁呢一個就係關於5月22號備忘錄嘅一個即係追加嘅一個解釋啦。咁咧其實呢一個備忘錄咧有好多朋友都比較質疑嘅到底係一樣咩情況，而根據咩樣嘅規定咧，到底係點樣先可以喺美國呢一邊遞交啦？點樣可以喺美國唔遞交？甚至乎有啲咧係遞交咗佢受影響嘅情況幾大啦？有冇一啲解決嘅辦法啦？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個備忘錄咧就係其實佢係屬於一種法律嘅解釋啦。咁佢唔係屬於更改法律因為我哋知道美國所有嘅綠卡咧，當佢攞綠卡嘅時候咧，有2種方式，一種咧就係喺美國呢一度調整身份啦，一種就係喺簽證中心嗰邊等面試嘅。咁喺簽證中心等面試咧，基本上係發生喺一啲親屬移民方面啦。咁但係假如係有啲朋友，譬如話佢哋想快啲嚟美國啦，咁係可以選擇喺美國調整身份，包括譬如話同公民結婚啦，同綠卡持有者結婚啦。呢啲親屬移民，咁職業移民嘅包括 EB-5 嘅投資移民免排期嘅項目啦。咁呢啲情況咧都可以攞旅遊簽證或者係攞其他臨時嘅簽證咧入境美國直接喺美國等3個月之後就提交呢一個450 130450申請，或者526 450嘅雙遞交申請。咁呢一個申請人咧就留喺美國可以工作啦，可以先攞工卡工作啦、生活啦咁樣嘅。咁其實呢種係一向以嚟美國本身攞綠卡嘅時候咧係審查嘅時候係即係面臨嘅一啲狀況。咁包括我哋喺做案要求當中咧，其實都係可以即係推薦，可以講係話俾客人一啲選擇，即係話你有3個唔同嘅方法，你可以點樣嚇。即使你喺美國調整身份即使你係黑咗都冇問題嘅，因為你同公民結婚咁樣。咁呢一個5月22號嘅備忘錄咧，就係嚴格咁解釋咗呢一個喺美國調整身份嘅一個情況，就係話呢樣嘢咧，其實係移民局俾大家給予方便嘅一種審理嘅優惠政策所有優惠就係話可以俾你，唔可以俾可以俾你，又或者係可以唔俾你嘅而唔係話一定要去俾到你喺美國調整身份，佢可以嗌你翻去原居住地等嘅。咁所以咧
禁止一啲攞一啲臨時旅遊簽證過嚟係有意或者係惡意咁喺呢度調整身份而抹殺咗呢個案件當時翻去原居住地面試嘅呢一個意圖啊，咁你意圖就唔純粹啦，咁所以咧就有違移民法嘅一啲申請係有啲進行，即係有違移民法嘅一啲呢一個法律嘅一個詮釋咁樣啦，咁所以喺呢個備忘錄嘅時候咧就移民局就講咗啦，咁喺嚟緊嘅以後咧，無論你嘅案件已經交咗、未交或者喺度 pending 緊，但係未攞到綠卡嘅話咧，喺嚟緊嘅以後都會面臨住移民局喺面試嘅時候嘅一個靈魂拷問啦。咁就係話，點解你選擇喺美國調整身份而唔翻去原居住地去通過 NVC 嘅面試攞到申請嘅呢一個情況咧？咁樣咁其實咧係咁樣嘅嚇。通常咧喺美國呢邊調整身份咧，而家移民局出咗一啲比較明確嘅一啲條件，即係乜嘢樣嘅條件咧可以喺美國調整身份，咁而唔需要去翻去原居住地。咁首先對於呢一個身份嚟講啦，就係 H1、L1 係比較 O1 下呢啲工作簽證咧係比較安全嘅，因為佢過去咧都係喺美國呢一邊等待㗎啦。咁然後咧再接緊落嚟嘅就係第二梯隊F1 J1 呢啲就稍為有少少危險啦因為 F1 畢竟係唔能夠有移民傾向J1 甚至乎你係交換生你唔能夠喺美國留喺呢一度嘅，甚至乎你有回國嘅呢一個條件限制啦。咁最受打擊嘅應該係 B1、B2 啦臨時嘅工作簽臨時嘅呢一個探親旅遊短期訪問，咁呢啲係得6個月嘅啫。咁呢種情況係比較去即係屬於移民局重點審查嘅對象因為你旅遊簽證入境然後你冇尊重對佢嘅簽證意圖然後就即係冇翻到去，咁直接喺美國留低喺度啦。咁所以呢種情況咧就係重點審查嘅一種對象。咁有乜嘢樣嘅情況其實係可以即係説服得到移民官點解我唔翻去原來居住地，然後留喺美國調整身份咧？咁移民局咧都出咗一啲比較詳細嘅解釋㗎啦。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當然係家庭聯繫啦家庭聯繫，譬如話你跟同公民結婚如果你嘅出境會造成譬如話你嘅配偶佢有 hardship 有生活困難而且你嘅family 嘅 issue 嘅 connection就好即係好緊密嘅咁呢種情況其實係可以選擇喺美國調整身份。咁另外咧就睇翻你嘅一啲教育情況你有冇投資行為你有冇公司喺呢一度你公司有冇為美國創造就業機會又或者係你嘅係咪一啲特殊情況？譬如話你係咪有軍隊背景你個配偶或者係有冇軍隊背景你有冇一啲特殊嘅情況或者特殊嘅狀況係説服得到移民官話我翻去如果原居住地嘅話咧，可能就對於某一種事情咧就係實現唔到㗎。咁而呢一種情況咧，其實係對美國有利嘅，又或者係唔會損害美國利益嘅。咁呢啲狀況咧，其實係優先移民局去考慮嘅，即係優先去考慮嘅一種情況。即係最緊要係對美國有利，同埋唔好損害美國嘅利益。即係譬如話你 B1、B2 嚟你唔好去攞公眾嘅公眾嘅資源你唔好去領取美國嘅公共福利等等，反正係唔好拖美國後腿咁樣啦。咁當然你自己本身都係屬於一啲美國希望你嚟嘅為美國做貢獻嘅一啲人群包括即係高收入或者係高學歷或者係你嚟美國對美國係有利嘅，譬如話你已經投資咗幾多錢你個簽證係 EB1C 你公司已經留低咗喺呢一度，然後你攞咗工卡咧，你就可以管理你間公司，咁然後咧就可以增加所有嘅就業機會等等反正係咪為美國創造啲利益嘅。咁所以咧呢種情況都係移民官考慮每一位申請人同埋每一個申請嘅案件，佢哋可以留低喺美國調整身份嘅呢啲狀況。咁並唔係話唔可以提交再澄清一下並唔係話唔可以提交485咧，直至目前為止都係正常係可以提交嘅，只不過提交嘅時候咧要視乎於你哋本身嘅
入境嘅簽證嘅類別啦，同埋有冇一啲移民局可以考慮可以留喺度調整身份嘅條件限制嚇，係咪符合呢啲條件限制啦？同埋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話，要請你哋嘅律師事務所嚇，你自己嘅律師去評估一下嚇你嘅狀況，以後如果留喺美國調整身份嘅話咧，會唔會有一啲額外嘅風險啊等等？咁呢啲情況咧，其實無論係，反正而家未攞到綠卡喺度 pending 嘅話咧，其實都係屬於移民局考慮嘅呢一啲範圍嚟㗎啦。咁所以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522備忘錄嘅情況咧，其實而家可以講係引嚟咗好多嘅朋友嘅一啲反應啦，因為甚至乎有一啲自媒體就話唔可以交綠卡啦，唔可以喺美國交綠卡啦，然後境外等咧可能要等好耐時間啊咁樣嚇，其實並唔係嘅，喺美國交450咧都係屬於一個正常嘅狀況，唔需要太擔心。尤其是美國移民局喺早幾日早2日都係出咗一啲澄清嘅一啲解釋，就係話其實係可以喺美國遞交450嘅，只不過咧唔再係好似以前嘅咁簡單可能係增加咗一啲面試嘅難度，即係最緊要係準備一下問題，就係話點解唔會翻去原來嘅居住地等，然後有乜嘢樣嘅特別嘅情況係請移民局去考慮最緊要係呢樣嘢。咁當然啦，都有救濟途徑，譬如話你去交450嘅時候準備自己一啲適格嘅證明啦、解釋啦譬如話我已經喺美國長期居住啦，我已經喺美國有創造就業啦，我已經對美國有利啦等等寫一啲解釋啦，又譬如話可以請律師去陪同你哋一齊去面試啦，去增加嗰個面試嘅成功嘅機會等等呢啲都係一啲救濟嘅途徑嚟嘅。咁如果大家對於呢一啲譬如450或者係有任何問題，可以留翻俾可以留呢一個問題俾華資訊網啦。咁我哋喺下次節目裏邊咧，可以同大家繼續去分享㗎。冇錯，咁所以關於呢個新嘅政策咧，我哋而家案例未有，如果有嘅話咧，會同大家分享。咁希望大家都係要正確咁理解同埋處理啦，揾翻你自己律師或者打電話俾 Tina 都係可以嘅。今日辛苦 Tina 同我哋講解，辛苦晒。係，多謝大家收睇，我下次見，拜拜。我哋下次再見。